成交你要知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個市場成交，紀惠集團減價30%沽出位於灣仔嘅鋪位，賺咗大約3200萬。即刻同你睇下呢單成交嘅重點。今次呢宗成交係位於灣仔摩利臣山道70至74號海利商業大廈地下1樓同埋2樓，面積大約21,702平方尺，成交價大約1.1億元，尺價只係大約5000蚊。紀惠集團早喺2004年以大約7800萬買入呢個鋪位，一直收租。之前叫價大約1.6億元，最後減價30%賣出，但係持貨21年都賺咗大約3200萬。成交尺價按目前市價嚟講，屬於偏低水平。到底點解咁平呢？我就請嚟商務部高級區域營業董事 Harry 同我哋分析一下，聽下佢點講。紀惠集團剛售出海利大廈地下4個鋪位加1樓2樓，以尺價大約5000元計算，屬同區現放售物業尺價最平。今次低市價沽出物業，原因新買家屬於非牟利團體，一般非牟利團體唔需要向銀行借貸，所以成交期可以好短，同埋業主持貨收租超過20年。今次有機會減持大樓面物業，而新買家又可以購入自用，可以話係雙贏局面。今次接貨嘅係宗教團體，因為鋪位夠大，又有3面單邊，位置喺灣仔市區，估計係買嚟自用。宗教團體又點解揀呢度呢？宗教團體一向都會選擇旺區嘅二線大樓面物業購入自用嘅，原因尺價比較平，同埋方便信眾有一個穩定嘅地方去聚會。嚟到5月下旬，最近市場多咗利好消息，預計6月嘅交投情況係點呢？5月份有大量熱錢湧入香港，導致同業拆息大幅回落，有投資者喺市場留意緊回報較為高嘅鋪位作為投資。我估計6月份1000萬至3000萬回報有4厘至5厘嘅鋪位成交會增加。嚟緊再同大家睇更多成交同埋市況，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